姐姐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Anita，幾多歲啊？我而家29歲，哦，你結咗婚未啊？我嚟咗婚，哦，有冇小朋友啊？我有一女仔小朋友啊，而家個僱主係照顧啲咩㗎？我照顧2個小朋友啊，6歲同埋7歲。咁係喺屋企你可唔可以講下幾點起身做啲咩㗎？我6點起身，我準備佢食早餐，我送佢返學，跟住我洗衫、清潔屋企。咁你識煮啲咩餸啊？我識煮蒸魚、蒸雞、炒菜、炒飯、炒蛋、番茄炒蛋、麻婆豆腐。姐姐咁如果即係照顧小朋友啦，佢哋可能打交啊或者咩，你會點樣處理佢哋啊？我分開佢啊，分開佢哋。係啊。仲有咧？我共同佢每一齊玩啊，我運動嗰啲小朋友啊。你係最中意做啲咩㗎？而家即係煮嘢食啊，定係照顧小朋友？你中意做嗰啲工？我中意照顧小朋友啊。中意照顧小朋友。如果照顧老人家，你係咪都 OK 啊？ OK。好，唔該晒姐姐先。拜拜，唔該晒。